大家好，其實我而家喺上海呢一個世界盃嘅分站嘅比賽度啦。啱啱我跑完啦，所以而家可以拍翻條 footage。因為琴日就太忙啦，比賽前唔得閒做嘢，所以就拍翻條 footage。咁咧呢個比賽就係有42公里啊，咁就頭10K 有一條直線咁樣，類似直線咧都係少少彎彎曲曲啦 ，point to point 嘅，即係就喺個細圈度 loop 嘅一個比賽嚟嘅。咁就好似有成接近1000幾2000人參加，跟住有個粉紅色經過啦。粉紅色嘅就係我啲隊友嚟嘅，佢應該就快衝線㗎。咁咧呢個比賽因為而家因為近香港咧，其實都幾 recommend 啲人嚟玩，因為使費平，我又唔好使請假。今次我都冇請假，我星期六嚟，星期日走啦。個比賽就今日星期日嘅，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嚟玩咧，可以去玩下。咁咧陣間我就會插翻啲比賽 footage，所以就睇下呢條路幾靚仔啊！我哋喺黃浦江隔離外灘嗰度起步，環境十分之漂亮。所以而家都零零星星有人過啦，其實比較差唔多完晒㗎啦，因為已經都快嗰啲已經完成咗一大段時間㗎啦。好啦，咁睇下啲 footage 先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